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鄭少。今期咧介紹係紅隧一品。我相信好多香港嘅朋友咧都過嚟睇過紅隧一品，但係點解仲要發呢條片呢？因為依家送所有嘅電器，包括家私，仲有機會送一個產權車位俾你。更勁爆嘅就係接落所有嘢送俾你之後，單價依家只需要9000幾蚊就可以攞低。陣間詳細帶大家睇睇，最關鍵咧，仲要係佢依家有個創意樣板間，整得非常之靚仔。走睇樓。咁樣嘅小區環境，如果我唔講，你仲以為我去咗東南亞度假。呢度就係中山紅隧一品，依家送埋呢家私家電，包括仲有機會送個車位俾你，接落嚟單價1萬蚊都唔到就可以攞低。曾經呢度都係2萬5呢個價格嘅，睇下呢個鳥巢下邊仲可以睇到人哋游水嘅。呢個泳池呢，有個係室外嘅，亦都有室內泳池。真係中意游水嘅朋友嚟到呢度，真係都走唔喐啦！喺你屋企竟然有一個4000方嘅健身會所，我相信你唔係話喺你屋企，你喺出邊健身房都冇一個咁標準嘅健身房，仲要咧設施都非常之齊全嘅。關鍵咧，仲要係每日都有人去清理各方面嘅。仲有就係，因為我自己咧都比較中意健身嘅，之前咁咧。健身嘅朋友肯定係唔中意咁多人嘅，所以咧呢個健身房咧，佢大得嚟咧，仲要係唔會話好似出邊嗰啲健身房會好多人嗱。你睇，基本上都可以自己一個人玩晒，你想玩邊樣都唔需要排隊，係非常之俾人感覺係舒服嘅，唔需要排隊。因為我自己健身都唔中意排隊嘅，再加上人多咧，肯定係空氣啊各方面會冇咁好嘅。咁健完身出嚟咧，仲有一個飲嘢地方俾你，自己可以喺呢度食個健身餐，或者係飲杯嘢都冇問題，或者係約幾個朋友喺呢度傾下偈，或者係打下牌都冇問題嘅。咁通過呢個飲嘢嘅會所過到嚟咧，可以望到我哋出邊咧係有露天嘅泳池，呢度咧係有露天泳池，亦都有室內泳池嘅，所以中意游水嘅朋友咧都非常會中意呢度。因為實在太方便啦！呢邊咧就係會有佢一個室外泳池啦，嚟到呢邊咧就係會有佢一個室內嘅泳池。咁呢個室內泳池咧都係講翻啱先呢句，係好少人嘅，佢唔會話特別多人嘅。因為多人嘅話咧，佢嘅水質肯定冇咁靚。你睇嗱，依家呢個時間都係只有一個人喺度游緊水嘅啫。因為我自己都比較中意游水嘅，就係唔係咁中意多人游水嘅。少人嘅話咧，真係好舒服嘅。呢個咧就係110方嘅創意樣板間。咁從大門口入到嚟咧，佢呢度咧係做咗個餐邊櫃嘅。呢個裝修風格咧，亦都非常之年輕化，亦都係近期咧最受我年輕人嘅一個比較中意嘅。咁入到嚟呢個咧就係我哋一個廚房位置。咁呢個廚房位置咧都好闊喎。咁仲要佢呢度出去咧，佢仲會有一個生活露台嘅，可以俾你晾晒衣服嘅。咁就唔需要喺出邊晾晒衣服嘅。咁出到去我哋呢個客廳咧，你睇呢個依家裝修咗嘅個創意樣板間咧，我入到嚟咧都非常之中意。咁呢度咧係做咗一個封陽台嘅一個設計，咁我哋內地咧係可以封陽台。咁最關鍵咧就係佢呢個景觀咧，呢個係朝南一個景觀嘅。咁下邊咧係其他小區嘅屋宅。咁你睇呢個景觀咧係完全係冇遮擋嘅，呢個景觀非常之靚。呢個屋宅咧係做咗一個3房嘅設計。咁呢邊咧係一個主人房。咁呢個主人房咧放咗一個1.8米嘅床咧，望出去個景觀咧都係非常之靚仔嘅，你係完全冇遮擋嘅。如果香港嘅朋友中意冇遮擋嘅屋宅咧，真係可以過嚟睇。咁呢邊咧仲做咗一個主人房嘅衛生間俾你咧。
行出嚟呢個門。咁出嚟之後咧，佢呢個設計咧係做咗一個咩咧？呢個位置咧，佢係做咗個隱形門嘅。咁你如果沙發坐喺呢度個位置咧，咁電視機望過去咧，你都唔覺得呢度係有間房嘅啦。咁呢邊咧仲有2間房。咁呢間房咧，佢都做咗好多個收納櫃。咁有朋友會問，哇，咁做咗咁多櫃，個床放咗邊度咧？嗱，呢個床咧係喺呢個位置嘅，係一個隱形床嚟嘅。要拉落嚟咧，就係變一個床嚟嘅。所以平時翻嚟度假個時候咧，你可以拉落嚟做一個床。咁如果平時唔用嘅話咧，你可以拉翻上去呢度，可以做下瑜伽啊，或者係放張按摩椅，叫人上門幫你按摩都冇問題嘅。咁呢邊咧就係一個公共嘅衛生間，咁衛生間都係有窗嘅。咁呢邊咧亦都係另外一個客房。咁呢個房間咧望出去咧都係完全冇遮擋嘅，視野非常之好。佢都可以夠足夠嘅空間係放咗呢個櫃嘅，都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依家紅垂一品嘅一個創意樣板間，即係呢個唔係交付標準嚟嘅。咁如果你買咗呢度咧，你都可以叫設計師按照咁樣嘅設計去幫你間屋去裝修嘅。咁大概裝成咁樣咧，都係1000到1300蚊左右1平方嘅。依家咧過嚟睇睇另外嘅一個交付標準。咁呢邊咧係做咗一個2梯4戶嘅。依家呢邊咧係做咗一個全新升級嘅，即係之前嘅朋友可能嚟紅垂一品睇過。但係之前嘅同依家係做咗客廳嘅吊頂，仲有係瓷磚咧，佢都大咗嘅。包括佢嘅房間都係做咗個木地板嘅門啊，嗰啲全部都係全新升級交付俾你嘅。最關鍵就係依家個價格，仲要係比之前平咗5折。呢間房咧就係交付標準，即係依家所睇到呢個屋宅咧，就係交付俾你嘅。咁你完全可以做翻剛才嗰種設計都冇問題嘅。咁入嚟呢個位置，同樣係廚房，包括出去都係有嗰個生活露台嘅。咁你如果係中意剛才嘅嗰個設計嘅話咧，你係可以叫定做衣櫃嘅師傅咧過嚟幫你度尺，做翻剛才嘅一模一樣都冇問題嘅。嗱，呢邊咧就係其中一個主人房。咁呢個主人房咧係朝南嘅，望出去嘅視野咧都非常之靚，係冇遮擋嘅。咁夜晚咧下邊着燈咧會更加之靚。咁呢度咧有個衛生間啦。出嚟衛生間之後咧，咁呢邊咧仲有2間房間。咁呢個咧係公共衛生間，衛生間咧都係有窗嘅。呢個房咧都係一個朝南嘅位置。咁你有冇發覺咧？我哋拍攝嗰時候咧，每一間房咧，佢嘅採光都非常之好，因為咧佢每間房咧都係朝南嘅，包括呢間房都係朝南嘅，呢個窗係朝南嘅，所以佢嘅採光非常之好。有啲朋友會問到，如果我好中意隔離呢間，但係買就買咗呢間。點樣可以做到隔離呢間咧都冇問題，因為振少咧喺中山呢邊從業房地產都好耐啦，有業主咧都係自己開嗰個衣櫃廠嘅，我可以直接介紹嗰個老細俾你哋自己溝通嘅。好少少嘅話咧，大概係1300到1500蚊左右一方。如果你話要性價比平啲嘅話咧，800到900都有㗎啦。呢邊咧仲有另外嗰個戶型，呢個戶型咧係118方嘅。咁呢個戶型咧入到嚟咧，佢個廳同剛才嘅廳就唔一樣嘅。咁如果出邊封咗陽台嘅話咧，個景觀視野係非常之靚嘅。咁你可以喺呢個位置可以望落去下邊，呢個咧就係成個一個小區嘅一個園林景觀，包括佢嘅室外泳池、室內泳池都可以見得到嘅。佢呢個小區園林係做得非常之好嘅，仲有就係佢個泳池，包括健身會所，亦都係全中山唯一一個超過4000方嘅會所喺呢個小區嘅。咁嗱，呢度咧就係一個公共衞生間出嚟咧，呢邊咧係有一個房間嘅。咁呢個房間望出去咧，下邊咧就係剛才睇嗰個景觀，就係樓下嗰個園林位置嘅。咁呢邊咧有2間房，呢2間房咧都係朝南嘅，都係冇遮擋嘅。遠處咧仲睇到我哋中山嘅五桂山山脈喺度。嚟到呢邊咧係我哋一個
主人房。呢個主人房咧，景觀視野咧都係 OK 嘅，非常之靚嘅。遠處咧都係睇到山，呢邊仲有一個主人房嘅一個套間嘅。咁呢邊係紅隧一品，咁依家咧基本上就係清盤啦。再加上咧就佢依家剩低嘅樓層咧選擇性唔多。咁買呢度嘅朋友咧，點解會選擇呢度咧？係因為佢嗰個交通非常之方便。呢度離嗰個中山站，中山站係做咩咧？中山站係可以坐高鐵，高鐵係可以去湖南、去廣西、去北京嘅。咁你如果住喺呢度咧，你想去內陸任何一個省份旅遊嘅話咧，佢都有高鐵，甚至乎去北京都有直達嘅，非常之方便。呢度步行去中山站咧，只需要10分鐘嘅。仲有咧，接落嚟咧，佢亦都會有嗰個地鐵嘅。地鐵咧返廣州咧都會經過嘅。咁包括去珠海咧都有嗰個高鐵。咁所以呢度咧係非常之方便，再加上呢度去上高速嘅話咧，亦都係5分鐘嘅路程就可以上到高速噶啦。所以選擇呢度，除咗性價比高，再加上咧就係佢個地理位置喺中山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再加上中意健身、中意游水個朋友，一定要揀呢度。感興趣嘅朋友，快啲我，帶你過嚟詳細睇樓。